女王統治嘅地方，所以我識講嘢㗎。哦，哎呀，好肚餓啊！夠鐘開飯，嚟唔嚟我哋嘅茶會啊？好啊。飯邊冇飯，我低。咦？肚仔唔見晒。阿姑、阿妹出嚟啦！食咩啊？咩嚟㗎？是但啦，全部都咩㗎？全部都有。擺發嘅啊！餐單全部嘢都要交袋、交碟、當餐具、外賣，唔該晒。外賣好快到，話時話噏咗咁耐，都唔知你叫咩名添。我叫愛麗絲啊，你哋咧？佢哋好妹，好妹。外賣到啦喂！客氣到啦。外賣嚟啦！外賣嚟啦！分餐具時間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push it away! 好味。你翻咁多，會唔會太浪費啊？係咯。是但啦，踢晒佢。紅心女王發現佢哋好唔環保，所以點先咩去捉佢哋？士兵們！